大家好，我係 TX6430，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1:76嘅九巴12.8米 A，即係1:76九巴12.8米嘅猛獅 A95模型啦。咁我就今日啱啱買翻嚟啊，都係啦，二手新車啦，都揾咗好耐先揾到架合理價錢嘅翻嚟啦，因為之前想都有，但係就冇就。仲一路都未買啦，即係想買又未買，或者已經俾人買晒係啦，咁都拖到而家先買到係啦。咁個盒就咁樣係紅色為主係啦，紅色為主就係咁樣紅色為主啦。跟住上邊盒頂度寫住猛獅 A95ND323F 順豐 LANCity 呢啲歐盟第6代環保巴士12.8米啦，係啦。咁佢個盒後邊就係咁樣啦，有九巴標誌都係九巴標誌，同埋又係寫住咩猛獅 A95，同埋係啦，跟住有張圖喺度係車頭嗰張係啊，即係張車頭相喺度。咁個包裝都係類似我之前前年就係拍過，我就係拍過一架3AV 嘅模型，咁就個包裝盒都係類似咁樣啦，即係而家九巴啲1:76模型包裝都係用翻呢種係啦，類似差唔多啦，同埋 Q 版之前我買 Q 版嗰個模型都係大約好似咁樣設計啦，係咁下低都係有 Design 1933同埋雷射貼紙80M 啦，係啦，跟住產品資料嗰啲係啦，咁後邊都係好似城市脈搏咁樣設計啦，咁依家我就開咗個盒俾大家睇下先。咁紙盒開咗咁陣，我會再介埋個膠膜嗰度，我稍後會再介咁架車就咁樣啦。佢今次就係佢下低有證書，呢家係第264部，咁佢限量生產係限量1300架嘅啫，只係咁個架車就係咁個模型架車就左邊咁樣啦，佢有電動嘅倒後鏡啦，係跟住就同埋好似佢今次都做到啲好似槍柱嘅出嚟，咁俾大咁嗰陣都會俾大家睇下個車廂嚟，等我開咗盒等拆埋膠之後咁個車尾就咁樣啦，因為佢呢款係 facelift 版嘅，即係順豐嘅 facelift 版車身咁facelift 版嘅順豐車身咁佢 facelift 版係靚啲啦。個車尾就咁樣咧，用長牌同埋佢有整到閉路電視同埋 man 嘅水牌啦，跟住右邊咁樣啦，右邊你見到啦，車廂裏面係有啲咁佢整到窗柱出嚟就着啲，係比較逼真啲啦，因為以前係整唔到窗柱嗰啲出嚟嘅。咁右邊啦，右邊就咁樣，跟住車頭就咁樣，車頭咁樣啦，跟住個頂都係九巴標誌咁樣。咁我依家介咗個膠俾大家睇下先。開咗啦，依家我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嗰個內籠係點樣啦。內籠就係啦，內籠係咁係咁樣啦。佢都係紅，內籠就都係內籠都係米白。算啦，我拎你電話俾影俾大家咯。咁落去佢內籠入邊都係都係米白色為主，咁都做到啲獨立座位出嚟啦。咁佢輪椅嗰個背都有就全紅色，同埋佢有優先座，優先座都做到，應該都兩張，總之頭嗰行係優先座，跟住下層咧普通座位。咁佢扶手都係灰色為主，亦都做啲冷氣槽嘅嘢出嚟啦。跟住內籠，跟住車廂入邊有兩個車喺度就做到八達通機，同埋另外一部機就俾你係啲用電子支付咁樣，就例如 WeChat Alipay 俾你用WeChat 嗰啲WeChat 或者 Alipay 嗰啲咁樣嗰啲即係電子支付嘅收費器啦。跟住又車司機嗰度做到塊防雜膠板，同埋扶手環嗰啲都做到出嚟。跟住上層係咁樣啦，上層係側邊啲窗柱嗰度都做到米白色，係你裏邊睇就仲係紅色啦，就咁樣啦。跟住上層冷氣槽都做到係啦。
跟住到車尾啦，車尾就係咁，車尾都一樣啦，都做到，都係跟住我今次喺車尾嗰度俾我喺車尾俾大家睇嗰個內籠，跟住今次真係要開閂咗我台燈先。係咪對唔住？得啦，車尾啊，跟住係啦，車係咯，做到應該都係印落去㗎啦 ，man 個水牌，跟住係啦，車牌就係呢個 YB9150。咁依家我今次仲用閃光燈俾大家睇內籠啦，內籠係咁樣啦。好似整到個應該有，我以為係嗰個電子資訊，係嗰啲資訊屏嗰啲係啦。咁佢裏邊下層啦，下層內籠，跟住上層啊，咁之我左邊俾大家睇係啦。咁右邊咁車尾係中間嗰4張凳係冇扶手啦，因為冇頭枕，因為要走翻個緊急出口所以冇整到扶手嘅頭枕。跟住其他都有啦，佢又整埋佢整埋啲電鐘嘅掣出嚟啦，因為依家啲巴士全部都係冇嗰啲，睇冇扶手，即係上層係冇扶手啦，直情係轉咗佢淨係將啲落車鐘嗰啲擺咗喺嗰個鐘掣係裝咗喺冷氣槽側邊啦，係啦，跟住右邊去到車頭都係咁樣，車頭都係咁樣啦，係啦，咁佢正常嘅話佢就係會貼咗都有張銀色嘅貼紙喺度嘅，但係就呢格係但係就係呢架冇啦，正常應該有係啦，唔知有冇觀眾都有儲 Man A90，又儲到 facelift 版嘅 Man A95啦，係啦，如果有你哋可以話俾我聽，佢扶手嗰啲度扶手，佢上層頭枕側邊嗰啲扶手係用白色啦，就下層同下層都係仍然用翻。下層係仍然照舊都係用翻灰色啦，咁跟住呢度右邊可以俾埋大家睇下啦。右邊就有緊急出口，整到個緊急出口出嚟，同埋內籠係啦，內籠就咁樣啦。內籠，跟住樓梯嗰度做到啲扶手嘅嘢出嚟，同埋佢呢度應該係唔知係咪入水，應該係我唔知係入油位定係。等下先，放大俾大家先。係啦，入油位啦，入油位都係喺樓梯喺右前碌上邊啦，跟住就有個綠數即係 app 綠數係啊，有個綠數光喺度啦，係啦。咁車牌佢就我貼咗車牌寫住 YB9150，跟住巴士嗰個電同埋。駕駛室都做到前箱同八達通機出嚟，跟住冇啦，應該冇咩做到出嚟，係手掣佢應該冇整到出嚟啊。跟住後邊後邊車尾度就有緊急死火掣，同埋收埋咗個緊急除緊個敲碎玻璃嘅手出喺度啦，係啦。咁佢呢款車到車頭啊，俾埋車頭大家睇，係啦。車頭就。車頭對到之後，咁車頭就整咗自動繳費出嚟啦，就冇易通行嗰張貼紙，因為嗰陣係未有，應該出嗰陣未有易通行同埋有廠徽啦，廠徽就係有廠徽，但係冇整車隊編號，咁車隊編號冇記錯，我記得係冇記錯，應該就check 下先，唔清楚就係啦。俾啲時間我先。車隊編號就係 M6FX， 不過唔記得第幾，因為佢係另外有出到 M6， 咪另外有 EX 嘅 ，EX 就係因為EX 係 YC378，咁我知前年就拍過 Tiny 同埋 Lock On 限定嗰架12.8米 man 嘅，係啦，咁嗰架就係 EX， 咁我呢架係啦 M6FX1， 我呢架係，咁佢另外仲有啲貼紙，係啦，咁佢另外仲有啲貼紙喺度咧，應該係唔知係咪睇有行車證同埋紅色嗰張唔知咩嚟啦，
紅收張貼紙唔知咩嚟？跟住有閉路電視，跟住 Man 嘅水牌，跟住車牌係啦，車牌就係呢個 YB910同埋唔知係咪安全偵測道路嗰啲安全裝置嗰啲嚟咧，黑色嗰嚿係啦，我定係車 cam 咁我就嗰個唔清楚啦，當係車 cam 嗰啲先啦，係啦。咁佢因為佢用 FX 嘅話，因為就係因為佢底盤同埋因為佢底盤嗰啲又係啦，因為底盤應該係估底盤用途，所以就將 M6EX 同埋 FX 嘅車隊編號去咁樣獨立分開啦。咁我就呢段片亦都係喎，仲有一樣嘢，仲有就係講漏咗，原來佢另外都有整到啲通風窗嗰啲啦，係啦，即係啲通風窗嗰啲，即係啦，類似以前中巴冷氣巴士嗰啲雞翼窗咁樣啦，係啦，佢左邊呢度又整咗兩隻，跟住右邊就冇啦，右邊都整咗兩隻，加埋全車就係得4個窗，得4隻，而且得4隻呢啲雞翼窗，同埋佢上層樓梯嗰度都整咗個 mon 喺度，應該係好似報站機同埋但係報站機同埋好似電子路線圖嗰啲咁樣啦。咁今次段片亦都介紹，咁就真係介紹嚟到呢度，同埋冇啊，唔好意思，仲有一樣嘢，跟住我亦都試下架車先，揸一樣嘢未做就係試埋架車睇下順唔順先。得啦，擺開先，跟住下低嗰度仲有2粒釘，今次開緊真係小心啲啊，因為今次等下先，我陣間再好啦。咁我就車都已經拆咗螺絲出嚟，咁我架車都話都好順啦，架車都係啊，同埋今次亦呢架真係屋企第二架，呢架真係屋企第二架嘅 Man， 係第二架嘅 Man A95嚟，唔係第二架嘅第二部 Man 嘅巴士嚟啦。上年我就買咗架2500，咁大家都可以睇翻，亦都係第二部玻璃梯，係啦，玻璃梯我就係好耐之前買嘅啦，買咗架李小龍嘅玻璃梯，不過就呢架有廣告，就係咁樣有2款嘅玻璃梯，只不過係有一架係有廣告啦，係咁個段片就介紹嚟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嘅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係咁先。